點樣你先至可以唔猛整啫？你唔好纏住我啦，我哋都唔啱 channel 嘅，我真係想分手。嗱，你明知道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廣東話就唔啱你心水，但係啦，聽你嘅甜言蜜語就 no problem 喎。你有冇諗過嫁俾你可以得到啲咩啊？男女之間都係上上落落噶嘛。炒股啊？咁請問你係邊隻股呢1677777。你講乜春啊？呢個冧我狗噏㗎，你唔好真係買喎。我老豆上次炒股炒窿咗，係咪你同佢亂講噶？邊個係你老豆啊？嗰個係你老豆。鬧你老母嗰個係你老豆。嗰個唔係。俗語有話：人生不如意，十有六七。八九啊！6789。喂，我想問你鳩咩鳩啊？阿鳩啊勁啊閪啊係邊條嘢？係邊條嘢人？係你老豆。休你啦！邊條嘢人係你老豆？邊條嘢人係你老豆？我想貪你開心喎，但係我揸唔住你嘅度。乜度啊？點嘅噃，揸唔住你嘅點嘅噃。分手啊！我1秒鐘都唔想再同你落去，你真係好煩啊！你咪黐線噶，你有病，你行出嚟睇啦！我哋已經玩完啦，game over 啦。咁你話點就點咯。好啊你，我一心一意撲心撲命咁中意你，你就係唔中意同我一齊，你喺度玩我啊！招完數係咪？我哋分手就係分手啊！喂，你講慢啲，我聽唔明咯喎。講慢啲。你係咪黐撚講嘢啊？你可唔可以講多次？我聽唔明喎。話你中意我，中意你。再講多次。我中意你。大聲啲。我真係好中意你。